好多好名嘅人啊！即係我睇到哇真係，佢爭個名嚟做乜嘢啫？我都唔會啊！我就咁多年啊，從我就出風頭，我話明我話明唔要我命，幾十年我都唔會，50年嘅命我唔會要。我自己中我開心我自己啫嘛。我又話唔定500年後有人識我都覺得嚇，我冇所謂嘅我都。咁上海啲教學生我都佢哋個個都係我生，佢哋係最有啲中期嘅最中期嗰啲家都好難揾㗎啦，有啲全世界都有。五大洲全世界有5大洲，有4個州有我學生喺度，係住咗非洲。咁老師有冇將啲作品存起嚟啊？即係你啲作品保存啊？我自己嗰度，我有詩集啊，我自己有詩集，就冇出版，我都有翻。有幾多號啊？我本來咧，我初就做詩喺嗰度玩咁嘅。我詩有800幾首。800幾首咧，我都冇抄稿，周圍散。咁啊收起俾人哋鬧，咁啊執埋咧，就抄翻出嚟都有差唔多有500幾首嘅。咁啊書販咧我搞到幾十年書販，所以佢都每次開完展覽我都話要送全部送埋。到20年前啲時咧嗰時，就執到埋我啲人，居然就話你咁搞唔得㗎，你留翻啲嘅做歷史啊咁。咁我而家留咗之後咧，到而家都有差唔多100幅左右啊。咁我呢啲我留翻佢就，我打算咧，我呢個展覽後我會出一本書。一本書即係將我不同嘅作品咧就收翻本書嚟紀念咁。要啦。咁啊就係，咁我都差唔多都夠鐘㗎啦嚇，我都又唔係即係都做啲嘢，等之後會。我就係諗住咁做翻。睇展覽咧，你畢竟始終嘅時間有限。係冇錯。知道嘅唔知嚟到閂咗門睇唔到，你本書話我買到萬幾啫，係嘛？可以睇。我今次自彈之後，我開始出書啦，出本書。要出書。到時佢請你指教下。係，多謝。唔係即係通常呢啲嘢一定要出書，你先係傳世。講係冇用嘅，多時我都以前都冇呢個興趣，即係諗住我而家都仲係求學緊啫，我將來進步咗先出啦。咁啊點知佢要拖咁耐？咁我而家都我發覺咧，而家我廿幾年前寫嘅字，有啲我而家都寫唔翻，因為嗰時係專攻喺度搞咁喎，變咗我就而家就過嗰啲路之後咧，連我就翻轉頭咁啊。可能個體力啊同埋。唔關事呢個，因為我當時做係專咗某一樣嘢。而家溝嗰啲來溝到變咗唔同嗰啲咯。咁啊變咗一個新面目出嚟，變咗舊嗰啲你想做翻都唔可以嘅，就係呢個問題。所以我而家發覺呢個問題，所以我而家對嗰有成幾十幅我都留翻嘅咧，就要擺書上。咁呢次展出會唔會有啲你比較？我好簡單，我成日我自己嘅面目嗰啲嘅啫。行書啊、街書啊嗰啲，我成日我自己嗰啲嘅自己嘅面目。我係幾張咧，我唔係多，因為我目的唔係我，而係個大學生。我知，咁但係你都要有示範作用啊嘛，帶翻朋友出嚟，學生咁你都魏師傅嗰幅擺喺度鎮壓，鎮場。我都會有幾張嘅，我都唔會多嘅。因為佢哋寫得好細嘅，我寫得大。